師傅吉祥你好啊！又想問一個好切身嘅問題，就係心甘情願。啱啱講過心甘情願。據我所知，師傅跟文思尊咧係一段長時間，最嬲尾先選擇咧就係做比丘嘅。同埋我都知道師傅本身咧就係未出家之前咧，亦都有個好好嘅家庭，亦都有好好嘅職業，亦都有好好嘅學問。喺嗰段時間，其實師傅人生係相當之唔錯嘅。咁點解最嬲尾跟咗文師傅一段好長時間，師傅先選擇心甘情願出家呢？我都想師傅喺方面俾啲經驗我哋。你嘅心甘情願係經歷過係乜嘢個階段，同埋考慮過乜嘢呢？多謝師傅明示。點樣可以心甘情願去放低呢？其實就係因為覺得在家嘅生活咧對於我嚟講對大家未必係一樣。對於我嚟講咧係好艱難修行即係嗰陣時我就係即係唔能夠好在家唔能夠好咁樣持戒即係自律能力比較低所以咧就一路修行咧都係上上落落咁樣。雖然有 keep 住打坐咁樣。keep 住去喺佛教做義工護法咁樣好多年咁但係都係個修行都係上唔到去，都係上落落咁覺得咁樣唔得啦如果再咁樣落去咧將來一定會後悔嘅而且就因為文師傅嘅嗰個佢嘅死咁亦都係刺激咗我去呢個臨門一腳今日即係因為係一個衝擊啊嘛，即係衝擊即係無常嚟敲你嘅門咁樣，一個衝擊咁我覺得唔可以再拖落去，唔可以再咁渾渾噩噩，一路上上落落咁樣年紀就一日比一日大啦，我時間一日比一日少啦，精力一日比一日差啦，咁就唔好再等啦咁樣即係我當時就係會即係問自己個心。如果我呢一生唔出家，我會唔會後悔？咁個內心浮現嘅答案係會。咁我覺得咁既然係咁，咁咪去咯。即係當係賭一把都好啦。你將剩低嘅幾廿年時間，咁咪賭呢一鋪啦。即使你事後覺得呢條路行錯咗嘅，咁你都唔係話嘥好多嘢啫嘛，都係幾廿年時間。你幾廿年嘅時間，你愛嚟飲飲食食咁樣，你時間過咗，其實都冇嘢噶，都係空虛嘅。咁你可以做得到啲咩係咪？咁你倒不如用呢幾廿年時間，你去賭一條你覺得係靠得住嘅道路。即係呢一鋪賭局咧，我係覺得勝算頗高嘅其實。咁之前咁樣去同佢 show hand 一下咁事到今日咧我覺得我當時嘅 show hand 係做得好所以其實就係咁樣樣咯所以以咁樣嘅過來人嘅身份可以話俾你聽係值得行嘅修行呢條路。即係我講嘅修行路唔一定係指出家，出唔出家係睇個人嘅因緣。有啲人想出家都出唔到家或者係各種內在身體條件嘅影響，或者係揾唔到佢嘅師傅，或者係有師傅但係個道場又唔啱佢，或者甚至道場啱佢但係飲食又唔啱佢，或者語言又不通，各種各樣嘅因緣係唔融合。所以有啲人想出家唔到或者出家咗之後跟住就道場又轉唔到落去，又要翻你自己一個人修好多呢種人嘅其實所以唔係咁容易嘅，要有福報先得嘅你要揾到適合你嘅道場，適合你嘅老師，適合你嘅法門又能夠住得耐嘅又可以學到嘢嘅，好多條件嘅要有福報即係我好在就係我仲有呢啲福報雖然自己嘅自律能力比較差但係勝在福報達夠所以仲有出路。有啲人就冇出路，佢冇得選擇，只能夠繼續喺呢個世間滾落去滾下咧，青春又冇咗，健康又冇咗咁各樣嘢你覺得自己得到呢樣得到嗰樣最後都係發現一場空係咪？
咁就係咁樣樣啊，所以要認真修行唔好嘥時間修行咧真係好似逆水行舟咁樣嘅你越努力咧其實你就向前咧越快，而且咧係最慳力。最嘥力係咩咧？你爬兩爬停一停，再爬兩爬停一停，咁其實係原地唔上唔落，但係其實你嘥不斷咁樣浪費你好多好多嘅精力咁所以就係你提起勁咁樣一下埋頭咁樣狂爬咁樣咧，好快就到岸，反而係最慳力所以要修就要的起心肝咁樣就你會快進步得快，要進步得快咧就會係漸入佳境就會越修越舒服，越修越輕鬆而唔係每次打坐都係好似打仗咁樣打仗仲要係即係又唔知道今呢一座坐得好定唔好好似擲骰仔咁樣富碌嘅坐得好唔富碌嘅咁就又出呢度痛嗰度痛又心煩氣躁唔穩定就因為功夫唔夠自己你投資唔夠咁要既然覺得好嘅又難得嘗到呢樣味道嘅，咁投資多啲咯又站樁譬如打坐都一樣，係咪？你依家你喺營中你 get 到佢嘅好處少少嘅好處，但係出營之後你唔繼續咧好快冇嘅啫，咁就浪費晒㗎啦你7日咁樣咁早起身又食唔飽又瞓唔好樓下嘅鼻鼾聲又重咁樣，你為咩啫為咗咁樣一陣少少嘅味道，你翻去又冇咗，係咪所以要 keep 住仲有咩問題？早晨師父好感恩可以嚟到呢個禪境，因為咧我發覺就因為呢2日咧我自己個體驗就係我不嬲個昏沉概好重噶，我係幾乎一坐低一放鬆咧就已經係昏睡噶啦。咁但係呢2日咧，除咗係朝早第一座，因為瞓得唔係咁好啦，第一座係真係都係會昏沉，但係其餘嗰啲咧就都保持到清醒。咁我諗下，可能就係因為朝早師父帶我哋做養生功同埋嗰個站樁咧，我覺得係幫到我身體，因為身體有局限。咁所以我就頭先師父講雖然修心都好重要，但係技巧都好重要。咁我覺得我需要學好嗰個站樁。咁而家我站樁嗰度有少少問題嘅。咁第一咧就係站樁有冇一啲所謂嘅taboo 㗎，即係譬如話咩時候唔做得，或者係咩情況唔做得㗎？咁一般嚟講咧即係其實佢都係屬於一個會有提升陽氣嘅作用咁所以因此亦都會有人講咧就係即係夜晚唔好企甚至下晝5時之後都唔好企啦咁樣咁我就覺得其實對於香港人嘅狀況嚟講咧唔使多慮，唔使擔心呢一點大部分咧都係正話之前講陽氣不足已經好多係好似鬼咁樣狀態咁即使係夜晚企咧反而咧你提升少少陽氣咧會令你更加平衡咧反而會瞓得更加好所以如果真係覺得係企到係真係太過太醒太多氣太醒嘅話咧咁可能真係你自己底子好你陽氣夠，咁就你可能夜晚咧就唔好企或者黃昏時都唔好做咁但係一般人嚟講尤其是女眾咧基本上都唔使擔心嘅件咁亦有一啲講法就係話譬如話啲唔好嘅天氣雷雨天嘅時候就唔好企咁樣，咁睇下情況啦，因為我覺得其實主要係因為古時咧嗰啲住嘅地方咧就冇我哋依家呢啲咁封閉咁密封性好
係咪？即係以前嗰啲係都係啲磚瓦屋啊、四合院啊，比棟大自然嘅天氣咧更加密切嘅。咁我哋依家係又有冷氣個窗嗰個有鋁窗防水咁樣，係咪？所以出邊嘅天氣嘅影響係有影響，但係唔大。即係如果你真係冇時間啦，咁嗰幾日係咁落雨嘅天氣唔好嘅時候，咁點咧？我覺得企都好過唔企即係除非你真係功力好深啦，去到就係你同外氣嘅一個嗰個連接咧係非常密切嘅狀態，咁個影響係會有嘅，係會有影響咁但係如果唔係咧，你自己感覺冇乜嘢嘅話咧，咁都唔使理會。即係飽腹都可以企。食完飯咧就最好就係你有半個鐘以上嘅消化時間就會好啲因為佢都係一食完飯我哋需要消化消化咧就個氣血咧去晒個腸胃嗰度。咁如果你行站樁嘅話，你啲氣會行咧就會佢行會分散咗我哋消化嘅嗰啲能量咁半個鐘以上咯，睇下你食得飽，可能你要消化耐啲咁所以就係食飯咧就唔好食得太飽即係你呢度咧，雖然我哋食少咗餐所以個個都有一種補償嘅心態有早餐有午餐嘅時候就搏命咁執其實咁樣冇益嘅反而咧你真係7、8成飽咧係好嘅你禪修站樁你個狀態又會好啲，其實你身體嘅吸收亦都會好啲嘅。你食得多唔到，你吸收到吸收唔到呢就變成佢嘅負擔腸胃嘅負擔、排毒系統嘅負擔你負擔嘅話，反而就係你要做嘅一啲即係要正式要做嘅嘢冇就可以做唔到。而養生嚟講亦都有講法咧，就係3分飢寒3分飢寒，即係你要唔好食得太飽，亦都唔好着得太暖即係要俾3分係有覺得肚餓嘅，係飢餓嘅亦都有3分嘅時間即係3成嘅時間咧係覺得係有啲凍嘅都要少少受寒咁俾個身體嘅機能咧，佢自己一個製造熱量嘅機能咧，就唔會因此而退化其實即係動物本來就係咁樣係咪？即係古人應該都係咁樣嘅依家嘅物質條件越嚟越好咧，就變咗係0分飢0分寒甚至係負嘅就係不斷係飽不斷係暖嘅狀態。咁呢個情況即係我哋嘅身體機能本身嗰啲功能都會退化嘅所以 keep 住呢啲功能良好咧其實真係肚餓少少都唔緊要着得唔夠咧少少咧都唔好太介意然後就係因為譬如禪坐咧就有講話沐浴完之後就唔好即刻坐嘅，咁係咪站樁都一樣㗎？沐浴完有呢個講法有我讀呢個禪修與理論嗰個即係其實呢啲都係一啲氣功層面嘅一啲講究如果你話佛教嘅禪修嚟講就冇聽過呢啲講法，包括就係啲咩打完坐要點樣捽或者仲有啲嘅打坐前又要點樣又碌眼又要咩鳴天鼓又要搞赤龍呢啲全部道家嘢嚟嘅全部啲氣功嗰啲道家嘢丹道嗰啲嘢唔係必須但係你佢有咁樣做嘅，當然有佢嘅原理，有佢嘅作用，有佢嘅幫助亦都係氣層面嘅幫助，但係唔代表你唔做咧就唔可以禪修即係唔好將佢變成一種好一定要做嘅嘢。咁即係包括站樁都可以，沖完涼都可以即刻做嘅。我自己嘅經驗當然我經驗唔係好深啦自己經驗就覺得沖完涼咧就影響唔大，反而你企完之後就唔好即刻沖涼呢個講法就會常見啲而唔係話啱啱沖完涼就唔可以企因為你企完之後一般就係你話嗰啲毛孔嗰啲就脷咧就會打開
咁你即刻沖涼掂水，我就容易入濕氣啊嘛。個講法就係咁樣啊。問得多清晰啲。師傅，另外一個咧就係我個人嘅，因為咧你有講過咧，即係下胯嗰個咧就要嗰個盤骨就包住。我初初唔清楚咧，我就以為牙開個盤骨嘅。咁今朝我就嘗試係包翻住咁樣咯。我唔知做得啱唔啱，不過盡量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師傅話個小腹咧要即係要少少凹入去係咪？咁但係咧，你又話要鬆腰喎，咁我一鬆腰咧，個小腹又突翻出嚟喎，咁我又唔知，我都唔知點樣做嗰個。點解你嘅結構同我唔一樣？唔係因為我唔係可能係啊，因為我師傅你講得啱，因為我係我先天有少少翹臀嘅，咁其實咧就啱啱最近係啊，咁因為最近個物理治療師先叫我咧要多啲做呢個，要收翻你講嘅尾巴咧。即係尾鰭，咁但係你又要成日叫我哋趌起條尾巴，我都唔知我應該趌啊，一還收喺呢度咧就好混亂啊，搞到咁樣咯。係嗰個我哋嗰個終極嗰個目標咧，其實就係尾鰭中正即係無論你係盤骨有前傾有後傾嘅狀態，你都調翻去中正嘅狀態。所以就係因應翻自己狀況，有啲人係前傾得好犀利，即係 pat pat 就向後翹起，咁咧你就要將佢向前兜嘅嗰個方向咧就要多啲但係有啲人相反嘅，盤骨後傾即係話個條腰成日都係彎嘅咁嗰啲人反而就係要向出邊翹多啲就唔好太過向前兜所以要確保呢個中正咧，其實最好嘅方式就係下沉。所以我講嘅方法就係尾龍骨下沉，係咪？即係尾嚟用下沉嘅方式將命門拉平，亦都係同時用下沉嘅方式咧，俾你嘅嗰個如果過度後傾嘅話咧，俾佢就係校翻正，咁下沉就係拉直嘅狀態，拉直咧先會中正。咁即係如果係翹臀嘅話，就要收咗尾鰭先至下沉啊？係咪咁意思即係你下沉其實同時包括埋收噶啦。即係你如果係向後翹出去太多咧嘅話咧，你下沉嘅話，你就要收得多更加多啲，先會去到即係直嘅狀態，係咪？所以用下沉呢一個圓錘呢一種想像佢就最容易帶出呢個中正嘅狀態。咁就係頭先翻去頭先個問題啦，因為你話鬆腰，咁我一鬆腰咧個肚就突翻出嚟，咁就收唔翻入。鬆腰嘅意思係你嘅嗰個命門嘅位置咧透過拉直將佢呢度啲肌肉咧放鬆，因為平時咧嗰度啲肌肉都係緊嘅狀態咁你透過呢個圓錘呢個想像將佢沉落去拉開，你會覺得腰部肌肉係會放鬆嘅。而命門咧，亦都自然會填滿。命門填滿咧，自然你嘅肚咧係會向後邊收嘅。所以全部都係來自呢一個圓錘呢個想像。咁即係師傅講嘅放鬆個腰咧，鬆腰咧就唔係話墮咗落去，反而係拉翻直，係咁樣去鬆嘅，咁樣去鬆嘅。上提下沉啊嘛。咁啊理解清楚啲啦。因為你話鬆腰，我以為要放鬆，通常譬如你話放鬆膊頭，梗係墮個膊頭落去噶嘛。咁你話放鬆個腰，咁我以為係即係放鬆個腰，咁一放鬆，咁個肚就突翻出嚟啦。咁樣呢個係因為你嗰個本身嗰個前傾嘅問題。前傾問題咧，就你個肚嗰度係突出嚟嘅，係咪？咁你想像你依家你嘅慣性好強，即係嗰個本身咁前邊嗰啲筋咧比較緊，所以就一路扯住就向前傾咁所以你要作意就係俾佢下沉多啲，佢可能有啲筋咧，佢會覺得係酸嘅如果覺得酸咧，咁就啱啦，反而係啱，有治療嘅效果，即係俾啲緊嘅筋咧拉翻開酸係即係我哋當啲筋緊嘅時候，一拉開嘅時候，佢產生嘅感覺痛都係，如果再緊啲就拉開就會痛㗎啦。
即係上提其實都係一個放鬆腰嘅一個上提下沉。上提就係鬆腰噶啦，已經唔使墮條腰入去。佢就係拉直啫嘛。拉直。拉直就會俾個仔腰鬆開。感恩師傅好清楚咗好多，唔該晒，俾翻第二個。原來我搞錯咗時間添。係喎。即係冇咗個站樁同埋正宮嗰度可以記錯咗，係好似下晝嗰種安排。好啦。呢度係師傅早晨。咁兩個問題係第一個問題就係跟翻你頭先提嗰個修行嘅問題啦，就即係我哋大部分人都仲喺塵世嗰度打滾。我都係。咁師傅唔係㗎啦，師傅喺解脫度。咁因為塵世嗰個主流嘅價值觀係好真係以貪欲。或者係親恨為主，係咪？即係日日打開個互聯網就講緊打仗嗰啲，咁基本上我哋都係好多逆增上緣個環境嚇，又或者尋日即係都聽到一啲同修講辦公室入邊嘅一啲即係負能量啊嗰啲，咁都想師傅簡單可唔可以再提醒點樣喺呢啲環境嗰度去除咗生存到咧，仲可以真係做到修行啦，係啦。第二個問題就一陣間即係關於站樁嘅。咁其實即係好似大家咁樣咧，包括我啦仲喺塵世打滾嘅人咧，咁我哋都要係學識一啲嘅世間嘅智慧記住我哋嘅八正道俾我哋嘅提示即係正思維俾我哋呢個提示指引即係話我哋係唔可以有侵害之心唔可以有侵壞之心但係就唔係話唔俾我哋保護自己所以即係正如呢個有句説話講就係防人之心不可無，係咪？但害人之心咧不可有係啦，害人之心不可有，防人之心不可無保護自己唔係唔好嘅嘢，唔係衰嘢但係害人咧就係其實就係同我哋嗰個不侵害即非暴力呢種嘅佛教嘅原則咧係相違背所以我哋喺即使喺辦公室嘅政治環境入邊你唔好諗住害人，唔好諗住傷害性嘅啲行為，但係咧你要識得保護自己所以即就好似一條蛇咁樣咧，嗰條修慈心的蛇你知啦係咪？係見識覺榮修慈心的蛇咁樣佢修慈心修到話有個盲嘅農夫咧，就以為佢係條繩，咁佢攞咗去當繩用去綁嗰啲嘢咁呢個慈心蛇咧，佢就不斷會願你快樂，願你幸福咁由佢綁，由佢炒到自己遍體鱗傷所以嘅呢條蛇仔咧，佢要有智慧，保護自己嘅智慧即係當呢個農夫以為佢係繩嘅時候，佢應該係要喐佢嚟展示佢嘅獠牙證明佢嘅身份呢個唔係獠牙，唔係為咗咬人而係為咗保護自己嘅咁我哋喺職場嘅環境咧都係一樣你遇到有一啲人咧，即係有啲人嘅性格真係佢見你淋咧，佢就踩多兩腳，係咪？見你讓佢咧，佢就再爬高啲爬喺頭頂屙屎咁樣。所以呢啲人咧，你要識得要保護自己嘅方法，你要展示你嘅獠牙你要俾佢知道你係有牙嘅你唔好蝦嘅咁咧佢就唔會踩得咁犀利。其實我哋防止佢踩得咁犀利，其實都係減少佢最惡劣啫。係咪？所以其實我哋動機唔係傷害人嘅動機反而係一個好嘅，即係最優解嘅狀態。所以要學識呢啲技巧即係點樣可以善巧地展示你嘅獠牙有時唔係話靠聲大夾惡嘅，係咪？你嘅獠牙唔係靠聲大夾惡嘅，有更高級嘅展示方法就係一種你係
有禮貌但係堅定嘅態度。其實呢個就係會俾佢，你就知道啦，你係唔好蝦，你有原則嘅。但係唔需要大大聲同佢嗌交。即係呢個都係一種指示獠牙嘅方式。但係內心咧，我哋唔係帶住親衛心。咁呢個係唔係咁容易嘅，但係可以訓練，需要訓練。即係大家喺居士嘅生活入邊咧，係好需要呢啲嘅。所以我哋嘅慈悲心咧，一定要有智慧嘅加持。即係你要明白係幾時先係適合嘅時間、地點、對象去展示你嘅慈悲。咁要展示到俾你嘅慈悲去到咩程度，亦都係智慧去做決定。因為升米恩，斗米仇。有時咧唔係話要俾得多咧，人哋就要感恩你嘅。唔係要俾得多咧，個效果就要好嘅。大家明唔明啊？升米恩，斗米仇。即係升係細過斗嘅個容量單位。即係你俾一升米人嘅時候，人哋當你係呢個你嘅恩惠，佢會感恩你。但係你慢慢要俾多嘅時候，佢就覺得理所當然嘅。當你俾到成斗米嘅時候，佢都覺得唔夠。你咁孤寒啊，你咁有錢點解俾咁少我？係咪就反而係令對方有仇恨。所以呢個亦都係我哋布施嘅智慧。所以唔係話俾越多越好嘅。你都要識得去衡量個量。衡量嘅方式，呢啲都係世間嘅智慧。咁要使世間生活得好咧，要學識呢啲世間嘅智慧。明白？多謝師父，好有智慧。第二個問題簡單啲，可唔可以重複今朝你提嗰個九陽六陰嗰幾個點咯？係，同埋咧仲有一個，你可唔可以升級版？就係嗰個即係個手嗰個升級版咧？明天咧？明天好。下晝都可以試下俾大家。九陽六陰啦，即係話9個點咧係上升嘅，同埋6個點咧係下降嘅。陽咧即係指上升嘅個上，陰咧就係下沉嘅上。即係整體嚟講，陽就係幫助我哋更加中正，陰咧幫助我哋更加鬆沉。所以就係保持呢個中正鬆沉嘅平衡。呢個就係即係太極嘅莊嘅嗰個要求嘅嗰個原則。咁9個點咧係咩咧？有冇人記得啊？冇個頭唔係。數得夠唔夠9個啊？嗱，我哋由外而內咁樣去計啦，係咪？兩手兩腳嘅，兩個手心，兩個足心，係咪？即係最外圍嘅，呢4個啦。跟住咧，再向入邊手入邊咧就係胳底，胳底有2個噶嘛，係咪？咁腳嘅入邊咧就係當一個襠部，即係襠部得1個嘅啫。咁呢度就變咗7個啦。咁仲有2個襠部即係2隻腳中間嘅位，即係騎馬嘅嗰個位。咁仲有2個咧，一個就係舌頭，一個就係頭頂百會。咁所以就係中線咧有3個，咁手腳咧就有6個，記得未？咁六陰咧，六陰咧其實就係兩雙肩、雙胯、腹同埋腰，咁樣簡單6個，所以沉肩啊嘛，係咪？咁呢個胯亦都係落胯啦嘛，即係兩個髖關節啦，呢度只係2個髖關節，將髖關節咧都係向下沉向前兜，咁樣即係肩同胯係相對嘅，相呼應嘅，上下相隨。咁呢個前邊係腹部，你個係鬆腹，後邊咧係腰，其實指嘅係嗰個尾龍骨，
尾龍骨向下沉，你就將你條腰拉開啊。咁其實好簡單嚟講就係上下呢四個角，軀幹嘅四個角就相肩相跨，係咪？咁一個後邊嘅腰，前邊肚啊，咁就六個啦啊。咁啊呢個其實即係我夾硬湊夠啲數字出嚟嘅啫，等啲人聽咗會印象深刻，好容易記咁解嘅啊。即係其實如果講到微細嘅地方咧，可以仲有好多嘅啊。但係即係當你自己慢慢做嘅時候，就會感覺到啊。師傅係想話咧，可能呢幾日連續打坐咧，隻腳痛得好犀利啊！之前都可以堅忍到嘅，唔係安忍，係啦。但係而家就發覺好痛啊！咁就係琴日咪講個方法就係痛係痛嘅感受嘛。因為發覺都唔到啦，跟住係呢個唔係我嚟嘅，係師姐嚟嘅，都唔掂。跟住就發覺我真係要鬆一鬆個腳，之後咧就再等一陣間再坐翻啦。咁但係我發覺我咁做之後咧，我就個忍耐時間反而係短咗。咁有冇咩方法？因為成日都好似坐一陣間又痛到好犀利，跟住又鬆，跟住又再坐。咁啊，你坐下凳咯啊。咁啊平時就可以拉下筋咯。嗱，你邊度痛啊？原本啲小腿嘅，跟住而家大腿都係啦。啊，咁都係亦都係嗰個髖關節同埋膝關節嘅嗰個緊即係拉扯呢啲筋。咁你咪拉下佢咯，即係即係講一個反方向過嚟嗰個啊。嗰個你打完坐咧，其實可以咁坐下去平衡翻佢啊。因為我哋嘅身體啲筋絡咧，佢一定要平衡嘅。你經常咁樣去整咧，咁出邊就長期處於一個拉長狀態，入邊就處於一個收縮嘅狀態啊。咁時間耐咗係會失衡嘅，係會有問題嘅啊。咁所以我哋要反方向咁樣平衡翻佢啊。即係騎學坐啊。有冇人唔知道啊？騎學坐即係你坐喺度咧，隻小腿咧就喺身體外邊嘅啊。你劈劈坐落嚟啊，坐落去，劈劈坐落地，劈劈落地啊，隻腳喺劈劈嘅外邊。啊，腳痛啊，嗰個係壓住少少痛啫啊。咁但係你會唔會覺得你個髖關節呢度會舒服啲？係咪鬆啲嘅？係啦，即係呢個代表我哋需要啦，因為長時間係外旋呢個髖關節，咁就要俾佢內旋啊，內旋。你咁樣坐，你覺得呢個位係舒服嘅，啱唔啱啊？咁而且係呢個膝頭哥外邊咧，亦都係長期處於本來你咁樣之前反方向咧，外邊呢度比較拉扯，咁依家入邊你要拉翻入邊呢度啊，佢會調平衡翻啊，所以呢個好重要㗎。你可以咁樣好似咁時，即係你聽法嗰陣時可以用呢個姿勢，係咪？打坐嗰陣時你可以之前咁樣啊，咁你聽法嗰陣時可以多啲咁嘅姿勢啊，去拉翻啲筋。啊，咁而你要打坐嘅姿勢更加舒服咧，啊，就要俾你胯夠鬆啊，即係你個膝頭兩邊嘅大髀都要落地啊。如果落唔到地咧，壓起咁樣咧，咁壓起咁樣坐咧啊，就時間耐咗一定會好唔舒服嘅。咁呢個就靠平時拉筋啦。啊，今朝早教大家嘅個兩式拉大腿外側同埋外側，記唔記得啊？拉開內側咧就係一個蝴蝶式啊嘛。即係腳掌相對個角招啊，咁身體向前，心口貼腳掌嗰個式啊。呢個拉開你大腿外側嘅肌肉，而拉開外側個就係呢個搖動嬰兒式，好似攬住 BB 咁樣氹佢瞓覺啊。嗰個就係拉開我哋嘅大腿外側同埋臀部嗰啲筋啊。
臀部嘅個肌肉咧係一定要足夠嘅彈性柔軟性啊，你先可以更好咁樣去坐到呢個盤腿嘅姿勢啊。因為盤腿嘅時候咧，我哋嘅呢個髖關節咧係處於一個好大幅度嘅外旋嘅動作，而大幅度嘅外旋咧，佢會將擰住嘅嗰啲臀肌咧係捲入去拉長。如果你臀肌緊嘅話咧，佢呢個幅度就轉唔到啊。咁所以轉唔到嘅時候，你個膝頭哥就會壓起，或者靠膝頭哥嘅嗰個旋轉去代償，咁會傷到個膝頭啊。就因為髖關節嘅活動度低啊，而其中一個原因就係臀肌過緊啊。咁所以就拉鬆嘅臀肌咧，就會幫助我哋翹腳嘅姿勢咧會更加好啊，就唔會膝頭痛啊。咁所以呢個係靠坐下嘅功夫啊，即係你平時你有時間你可以多啲去拉啊，堅持到一段時間，咁打坐姿勢咧就會舒服啊。咁如果唔得嘅話啊，你就坐凳啊，即係呢個急救嘅方式啊。師傅想問多一個咧，就係話，當我鬆腳嘅時候咧，可能因為太舒服啦，就好容易失念啊。有乜方法可以 keep 翻住，保持住？你就知道鬆腳嘅時候，係啊，即係好痛咁啊！原本就而家好爽咁，跟住就爽就知道爽。咁你要將嗰個感受包容入嚟我哋嘅覺知，而唔係個覺知迷入去嗰個感受嗰度。明白？即係痛嘅感受，苦受都係一樣，樂受都係一樣。啊，面對苦受嘅時候，如果我哋嘅失念就係你要迷失入去，你覺得我好苦，我好痛，我好唔舒服。但係如果我哋係有正面嘅時候，你嘅覺知係包住呢一個苦受，佢只係你覺知嘅對象，你係增大過佢啊。但係如果迷失嘅時候，你嘅心係俾佢吸咗入去啊，佢大過你，即係唔迷失嘅意思，即係話痛就真係痛啫，唔會覺得好苦嘅。點解咁辛苦咧？只係感受啊，同樣地樂受都係一樣。迷失嘅時候變咗貪，你就要俾佢吸咗入去。但係你係正面嘅時候，係你係承載住佢嘅背景啊。好，唔該先。師傅早晨，咁我咧每坐咧個感覺都係咧會有個口腔咧，好似咧塞住嚿嘢咧，係即係就算下沉到落去丹田位咧，咁隻腳鬆都好啦，咁但係都係會感覺到個口腔咧係卡住咁噶，咁就算佢心都係咁樣，係咯。口腔邊度卡住啊？喺個口腔位裏面，咁咪就算我譬如就咁嚇咽喉嗰度，唔係喺牙齒同即係牙齒後面嗰啲位咯，即係長期都係咁噶。即係譬如我集中，就算即係喺度做緊嘢，咁自己喺度，即係有少少喺度睇住呼吸咁樣咧，佢都係好自然咧。呢個位咧，即係牙齒後面個位咧，就好似平時嗰種叫緊嗰種感覺咯。牙齒後邊有咩位緊啊？即係好似有道氣。脷根嗰度啊？唔係脷根，係真係口腔。啱啱牙齒後面呢個位，啱啱牙齒後面呢個位，牙齒後邊有咩肌肉啊？佢肌肉㗎，佢係感覺到有啲嘢想喺個牙齒度衝出去咁樣。咁神奇！所以我就係咁多年都係喺呢個障礙度咧搞唔掂啊！即係無論就算我成身鬆晒，最終佢都係翻牙齒嗰個後面嗰位。有冇醫生喺度？咩事啊？你知唔知啊？我都唔係好理解即係你講嘅嗰個位緊到底係咩？即係好似有啲嘢咁樣咯，係嘛？但係即係有啲法師就話係道氣，咁我吞一吞口水，咁佢就會落翻去。咁但係跟住你又再吞口水就冇事啦。吞口水就落翻去啫，咁但係唔係冇事咯，即係集中翻又即係繼續即係心啊或者丹田啊，咁跟住佢又會翻嚟。咁你
姑且試下咁樣啦。你即係你俾少少作意嘅就係俾你嘅喉嚨咧係好似俾佢暢通。即係你坐嘅時候你即係呢個位你要開俾佢呢個前邊嘅氣道嘅暢通。咁就唔好呢度谷住頂住喺呢度，可能係呢個位卡住咗。所以你話當你吞口水嘅時候，佢會好啲咧。咁吞口水嘅時候就係你個氣道會通開，會打通嘅，但係暫時嘅啫。你慣性就可能你即係呢度就將佢即係堵塞住咁樣。咁你俾少少作意嘅就係呢個位咧，由你嘅喉嚨口腔到你嘅喉嚨到你嘅氣管一路到丹田。前邊嘅呢個氣道好似暢通，尤其是呢個位喉嚨呢個位。點樣將佢保持暢通？你就一路保持啦，保持 keep 住呢種嘅即係觀想，咁樣觀落去。即係你成條尤其是啲喉嚨呢度唔好頂住佢。咽喉位唔好頂住佢。你試下咁樣有冇用？如果唔係咧，我都冇計啦。咁你就唯有接受佢。好，另外仲有一個問題，師傅咧，咁我想請問啦，咁你指導我哋嘅時候啦，我哋跟你係咪行落去咯？咁你就話鬆到個頭有啲光啦，咁我就落去丹田咁講啦。咁但係譬如到嗰個位，我仲未鬆到有個光咧，我跟唔跟住你行落去啊？咁我係跟到嘅，跟到行落去嘅，即係但係有時會見光，有時未有啦咁樣。咁我係繼續我自己行我自己嘅路啊，定係跟住師傅行咧？唔該，師傅。如果係有引導嘅禪修咧，你如果狀態差唔多咧，其實都 OK 嘅，都可以照跟。即係其實嗰個最低嗰個門檻嘅要求咧，就係起碼你離開個位之後咧，佢唔會再有叫舉昏沉干擾你，即係起碼你平息咗個五蓋到一個可控嘅程度。咁你就可以去到後邊嘅，後邊依然都會增加你嘅定力，依然增加你嘅令你個心咧係更加少昏沉叫舉，佢都有呢個作用嘅。但係就即係冇呢度咁正面佢嗰個咁有效。但係亦都有其他都有佢嘅作用。但係如果你自己坐嘅話咧，就最好要坐到夠，跟住先落去。唔該，師傅，仲有一個問題，唔好意思嚇。咁就係即係譬如去到個心位呢度咁講啦，咁咧就會有啲泡咁樣出嚟咧，即係白色跟住箍住啲黑色嘅。咁我就 let it go 咁樣嘅，其實有冇問題啊？你諗住放即係由佢咯，即係我當睇唔到放出嚟即係無論佢箍住咩都好啦，解開佢，即係由佢行嘅。即係你講睇到好似白色箍住啲，係，係咪？咁係咪有一種壓抑嘅感覺啊？咁我冇喎。冇啊？咁係咩感覺啊？冇感覺咯，但係就即係唔知點解隻眼就好似見到呢啲嘅嘢咁樣。咁即係如果即係見到咁樣咧，你都可以作意就係話俾呢啲嘢呢啲捆綁咧鬆晒佢。如果有啲咩壓抑住嘅封印住嘅嘢咧俾佢釋放唔緊要。我哋就係用正念正知去承載佢嘅。即係知道就得啦咁樣。即係釋放佢出嚟，咁佢有咩出飲，或者有嘢出或者冇嘢出都唔緊要。即係你就係喺心口呢度去繼續培養嗰種嘅即係祥和嘅感覺、慈悲嘅感覺或者喜悅嘅感覺、綻放嘅感覺即係呢一種嘅狀態。好，唔該晒師傅。如果一開放提問就真係幾多時間都唔夠用。我哋去到10點半啦，係嘛？師傅你好，咁我今次其實係第一次接觸正式接觸 meditation 啦。咁琴日我第一次就覺得我係可以跟足師傅你個 guidance，跟住就可以有一個感覺。咁去到今朝亦都有 guide 啦，跟住自己頭先有坐禪一次啦，咁我都覺得可以。除咗係即係要去廁所即係急走咗之外啦，咁我覺得都係有嗰種感覺。咁就想知道呢個感覺究竟係咪大家講嗰個，即係我哋喺度講嗰個念定
嗰個感覺。咁可唔可以我講一講我嘅 observation， 咁可唔可以睇下係咪一個正確嘅認知？咁我可以繼續 practice 去訓練。咁我個感覺就係入到去個腦就會去到一個位係，其實我之前有 experience 過嘅，就係好似啱啱瞓覺之前就有一個 state， 但係就冇咗呢個 REM， 即係冇咗嗰個 rapid eye movement 嘅。咁喺入邊就係好清楚咁知道個腦就好似係唔係 shut down 啦，但係就係發夢嚇你坐咗喺會發夢嘅狀態。唔係，即係我知道其實個腦係又唔係唔喐，但係知道係差唔多要瞓覺嗰個 state。咁我而家即係坐禪嘅時候就冇咗呢個 REM 啦，但係我就入咗嗰個 state 入邊啦。咁就係好靜嘅。咁而個腦入邊亦都唔會有，亦都知道琴日因為第一次就好興奮啦，咁就知道其實好似大部分就即係大腦個 function 就唔係好喐嘅，咁就入到去嗰個位就淨係覺得好平靜啦。跟住我就唔知呢個 state 究竟係咪我哋講嗰個定或者嗰個念，因為我其實有時都會有除咗即係我跟住呼吸啦，但係都會有一啲諗法，即係 thoughts pop up 咁樣嘅。咁但係佢嚟咗就係淨係嚟，跟住又去咯。咁我就冇即係不斷去諗，咁但係佢都有再出嚟，因為我哋話要定啊嘛。咁所以我就唔知呢一個係咪係慢慢接近定，係但未去到定，係即係只係俾頭腦放鬆落嚟啫。OK。但係要完整嘅定咧係喜悅嘅。呢個係慢慢去到最尾，即係可能話有一個光，跟住再入到去嗰時係會有咯。係啦，呢個就即係要有喜樂嘅喜悅嘅嗰個成分。係咁，我想問因為我話進入咗一個 state 或者一個 container 咁樣呢個感覺，如果我去即係因為師傅亦都有講去揾一啲 tools 令到你自己可以 anchor 翻，知道即係點樣容易啲去進入呢個做一個禪修咁樣啦。咁我唔知呢個 state 係咪我可以認為係即係一個正確嘅道路。正確，要放鬆頭腦啊嘛。係我哋俾頭腦放鬆咧，就唔會有掉舉同埋分層。OK。咁你嘅覺知咧就會係比較完整。完整咁你可以就擺喺邊都冇所謂。OK。可以聽你話就唔會周圍咁樣不即時跳出嚟掙扎一下拉走你啊咁樣。咁但係如果你話要定咧，仲未夠，即係仲要係即係累積力量，俾個喜悅綻放。咁落去單段，其實就係幫你儲多啲力。咁跟住就上嚟心口啦，心輪呢度，其實就係去發展個喜悅。係因為琴日開始就係由丹田要轉去心輪嗰度啦，跟住亦都有講話要綻放，跟住要散開，跟住再去消失啊嘛。但係我係就係做到綻放散開，但係好似仲冇消失，就局促住喺呢個位嗰度。琴日第一次，但係今朝就冇事咯，即係佢就 dissipate 咗。即係記住，我哋都只係邀請佢釋放出嚟啫。但係佢釋唔釋放唔放得晒唔使要求。即係我哋只係做我哋嘅工作。即係慢慢用功夫去累積咧，慢慢佢就會鬆開。即係要有更多嘅慈心去對佢。好，咁所以第一下進入嗰個 state 係咪一個 requirement 啫？即係我俾個頭腦放鬆咯，俾個覺知穩定。OK。咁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步驟。如果唔係咧，你後邊咧如果做唔到，你跟唔到，嗰個心不斷咁樣散亂掉舉，攞又要跳出嚟拉走你膽往上一下，咁做咩都做唔到。同埋去廁所呢個係真係想要去就都要。咁你最好打坐上座前去定咯，咁就唔好打擾自己嘅打坐。多謝師傅。最尾一個問題就係，因為琴日都講咗好多關於快樂，咁快樂其實係滅苦啦，知道。咁因為頭先都有講點樣去擺正心態，咁係咪因為有講 right intention 係要修心，咁所以係咪唔係太需要去諗呢個追求，或者即係唔係追求啦，即係要諗呢一個快樂或者係滿足咧？
即係應該要點我哋佛教所得到嘅快樂，修行得到嘅快樂咧，佢唔係一種追求所得嘅嘢啊，而係有放下所得嘅嘢啊。你追求係追唔到嘅，反而係一個反效果啊。但係你透過只需要放下嘅，譬如話你要有禪定，就唔好諗住追求禪定，你諗住放下五蓋，去除五蓋得㗎。啊！你要涅槃咧，唔好諗住去追求涅槃，而係諗住放下貪嗔痴啊！所以用個簡化嘅心態，佢就唔會有產生一種貪，佢一種名相嚟嘅，都對一個名嚟嘅啫。係對禪定呢個 term 係一個名嚟嘅啫，涅槃都係一個名嚟嘅啫。你對一個名咧去產生貪着咧，其實俾個名呃咗。我只需要專注喺點樣去達到嗰個結果。你要去除啲咩障礙？即係呢個係實際你操作嘅時候需要注意嘅嘢，就唔好因為諗住一個標嘅名，去執住個名，呢個嘅執着個名相嘅。係，多謝師傅。好，最後一條。師傅你好，我想問下，啱啱喺打坐嘅時候咧，最後尾想像嗰個心輪有個蓮花，咁其實我都有去想像，咁想像下，我覺得都係翻去真實感受啦，我唔去想像啦。咁我發覺咧，就好似真係有啲嘢鬆開啦，咁啊好似有股捉住我嘅感覺，一直同個心度，我會覺知到佢從個頸度去到喉嚨，去到口腔，真係一直咁上到頭頂，咁之後就發覺上半身就開始突然間身體會有一種麻衝出嚟，大概10秒鐘咁樣咯。我想了解下呢個係咩情況？因為都係放鬆咯，都係某種嘅釋放。咁其實係即係代表你嘅心靈係需要你更多嘅關注，更多嘅關心你多啲用善意去關心佢，陪伴佢佢慢慢佢喺善意之中，佢會放鬆，佢會融化咁一啲以前你壓住嘅嘢、執住嘅嘢，佢會釋放出嚟釋放出嚟都唔緊要，唔使評判冇所謂好與壞嘅。只係信息嘅釋放啫，釋放出嚟嘅咧，你好似即係當佢好似係漣漪咁樣擴散開、消失咁樣得㗎，唔使留戀佢，係都唔使後悔，即係唔使再諗翻件事係啱定錯呢啲嘢，就係諗住只係釋放啫，過去就係過去㗎啦，咁多啲去咁樣去同佢連結，佢會產生更多嘅，佢會話俾你聽更多嘅信息。好，師傅最後一個問題咁，啱啱你前面嘅開始有講到心咧，其實最終都係想去歸一。咁我哋用正確嘅一啲方法，可以令到佢慢慢歸一。咁呢度就有個我自己又有個區分唔到嘅地方係咁。覺知同埋心係咪同一樣嘢咧？覺知咧係心嘅一種功能其實造作亦都係心嘅功能其實呢受想行識都係心嘅功能嚟嘅即係但係嗰個覺知咧係一個比較更加本質性嘅佢嘅功能咁所以一般咧講到心嘅時候，其實都係指呢個覺知嘅。講到覺知亦都係指呢個心嘅。咁邊個喺度用個方法令到個心翻嚟咧？冇人冇咩用個方法嘅，只係我哋俾一個因緣佢，令佢咁樣即係用智慧引導佢呢個方法呢個方向嘅唔使想像係因為有覺知所以有個知者，因為有造作所以有個造作者呢個只係我哋概念上嘅推理想像但係事實上我哋從來冇經驗過所謂嘅本體，佢只係我哋嘅概念分析只有造作但冇一個作者，只有覺知但冇一個知者，係咪？呢個先係我哋生命嘅一個如實嘅一個現象
唔使去諗啊！一旦係諗咧，你話要睇到個知者，睇到知者咁邊個睇緊呢個知者？咁又有個知者後邊，係咪？咁呢個沒完沒了，因為全部都係概念嚟嘅，全部都係名嚟嘅啫。呢個就係一個我執嘅嗰種頑固性。好多謝師傅，感恩。